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啫喱。我呢度呢就準備咗一個大概500個 gram 左右嘅椰子肉啦。咁椰子呢，佢補虛強壯、益肺祛風嘅功效啦。咁春天呢，就最容易引發風熱感冒嘅喎。咁風熱感冒嘅症狀呢，就會有咳嗽啦，有黃痰啦，黃色嘅鼻涕啦，會覺得個鼻入邊好熱啦，喉嚨痛啦，甚至乎係氣管唔好嘅呢，仲會引發氣管炎添㗎。咁椰子對上述嘅風熱感冒症狀都有非常之唔錯嘅療效㗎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哋想睇啫喱煮啲咩餸啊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一條嘅粟米啦，咁粟米嘅芯呢係純天然嘅消炎抗炎藥嚟嘅，所以呢，我習慣將啲粟米由中間破開咗佢嘅。五子毛桃，佢喺中醫嘅角度嚟講呢係入脾肺肝經嘅，佢有益氣健脾、祛痰化濕嘅功效啦。尤其係對咳嗽、氣喘、痰多嘅症狀，療效都係非常之好嘅喎。咁我呢度呢用咗大概80個 gram 左右啦。補肺清熱、驅風祛濕嘅薏米啦，我呢度呢用咗大概20個 gram 左右嘅。有健脾祛濕，最啱春天潮濕天氣時食用嘅慈實啦，我呢度用咗大概20個 gram 左右嘅。海底椰，佢有清熱潤肺、化痰止咳嘅功效啦，對於肺熱引起嘅久咳不愈、痰中帶血、風熱感冒嘅餘熱未清都有非常之好嘅療效嘅。咁我呢度呢就用咗大概30個 gram 左右啦。腰果，佢含有非常之豐富嘅膳食纖維啦，可以促進腸胃嘅吸收同埋消化啦，令我哋可以更好地吸收呢一個湯水嘅營養同埋功效啦。我呢度用咗大概80個 gram 左右嘅。2粒養肝安神又好 sweet 嘅蜜棗啦。另外我會加多大概20個 gram 左右嘅生薑片啦，令到個湯不寒不燥嘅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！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分享㗎。上述嘅乾品喺製作嘅過程中，難免會沾上一啲嘅沙石塵啦，所以通常我會將佢清洗3-4次嘅。同埋我會將呢一個湯水嘅所有食材用料 list 咗喺呢條片嘅最後。如果各位有興趣煲呢一碗湯嘅話，請你將呢條片睇到最後就可以一目了然㗎啦。為咗避免各種營養元素同埋藥效嘅流失啦，以上嘅乾品喺煲湯之前我都唔建議提前去浸佢嘅，只要將佢哋徹底洗乾淨就可以用得㗎啦。今日我會用明火嚟煲湯啦，所以我會加入3列至到3.5列嘅清水嘅。我煲湯呢，通常會用凍水同食材一齊煲嘅，咁樣食材嘅營養元素先至可以完美地保留喺個湯入邊㗎。我會用大火將個湯煲滾咗佢先，大概需時15分鐘左右啦。15分鐘已經過咗去啦，哇！一打開蓋，陣陣嘅椰子香味就撲鼻而嚟啦，真係好香啊！呢個時候我會轉用個細火，將個湯再煲多90分鐘嘅。睇片呢，15分鐘好快就過咗去啦。哇！濃濃嘅椰子香味真係好誘人啊！而家我成個廚房都充滿咗椰子嘅香味啊！睇下個湯係奶白色㗎，真係睇到都已經好想飲啦！呢個湯飲落清甜順喉，飲完之後口入邊會留有淡淡椰子香味嘅餘韻。呢個湯唔單止健康，而且味道仲非常之好添噃。不如今晚你都試下煲呢個健康得嚟又好味嘅湯水啦。若果你都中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